觀眾大家好，又嚟到進馬優選嘅時間啦，又同各位觀眾分享下嚟緊星期三11號嘅賽事9場跑馬地賽事就等緊大家啦，6點8就會開跑頭場嘅賽事。今次從C+3跑道啦，停賽騎師一位淨係黃志雲啫。今日嚟講都冇乜特別嘅新聞噶啦，咁直接嚟講心水啦。咁講心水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個 channel，like 我哋影片同埋 share 出去俾朋友仔睇啊。好啊，唔該子華。今次揀咗第一場5班嘅1000啊，今次揀一隻6號黃金盒啊。咁就呢隻黃金盒先係4歲嘅自救新馬，咁就嚟香港跑咗2個賽季12場咧，得3個 pace 嘅啫，全部都係今季做出嚟嘅最好成績噶。咁就至今都未打開勝利之門，但係就評分咧嚟講52分咧，評到現時咧得翻36分。咁其實今季咧4班咧都有高光時刻噶。咁就季初024場次咧4班嘅1200咧，咁就都跑咗個第2翻嚟，僅係輸俾嗰隻有你有我嘅馬。咁就4班成績其實都幾好啦，贏咗高錦啊、新力嬌啊、海陸寶啊嗰啲馬。咁到之後分數減落去5班之後咧，4場嘅5班2個第3、2個第6。咁其實整體成績咧都係幾好噶。咁到12場賽事咧，全11場都係跑1200嘅，得季初嗰場跑1000。咁今次就縮翻落嚟跑1000。咁就似乎1000其實咧你睇翻呢隻馬前速都幾快噶。咁1000對佢嚟講咧，守喺前邊去跑途程咧似乎都可以放得到。咁你睇翻最近466場次啊，成組馬都係一個大外檔，咁就前邊113守到翻嚟，僅係輸俾東方魅影同埋嗰隻幸運傳承。咁其實輸又唔算多，半個馬位啫。咁你當時都孭住131、11檔，咁其實同翻現時今次個形勢咧，12檔都係131，咁就相對嚟講咧，形勢各方面都係好準。但係今次C+3欄係咪都更有利於佢喺前邊去放咧？咁就呢隻馬其實外檔影響都唔大噶啦，佢都隻馬都係前足跑上去喺前邊守住去跑。咁就形勢同上次都差唔多，但係就C+3欄再幫一幫佢，咁就頭前由1200縮到1000啦。咁就頭程短啲，佢以佢個前足夠快嘅話咧，有能力咧都一放到底噶。咁就呢隻馬今季所有嘅成績咧都係金城江策騎噶，成季都係佢主騎。咁就人馬合拍咧都其實都季初個4班第2，之後嗰個2個第3都係佢騎嘅。咁就整體嚟講咧，人馬作合拍，而且個近期個狀態咧都係比較好，落翻嚟5班咧個實力咧都係夠強嘅。咁就而且就今次個檔同磅位咧同上次咧都冇太大嘅區別嘅。咁整體條件嚟講咧同上次冇得區別，但係而且就今次多個C+3欄嘅幫忙。咁就喺呢一組嘅話咧，途程縮短200，咁就守住喺前邊去放。咁就呢啲馬以上一次嗰個狀態嘅話，半個馬位輸嘅，咁有機會喺呢一組咧都一放到底嘅。咁睇翻呢一組啦，實力強嘅對手咧，其實數嚟數去都係嗰幾隻噶啦。1、2號降班馬呢啲唔係話實力唔係強啦，尤其嗰隻2號1800又跑1600又跑，今次嚟跑1000，即係其實都幾混亂嘅。有啲實力嘅鼓浪高升，咁就咁連續幾場都跑入前面噶啦。咁呢啲馬今次又有個3檔，咁就磅又比上次減多4磅，呢啲肯定咧都係一啲熱門分子噶啦。聶寶勤都係噶啦，近季其實6場咧都前7名，相當啲準成噶。今次就仲有愛爾蘭騎師麥文堅嘅加持咧，咁呢啲馬都係熱門分子啦。立德金呢隻就1000嘅真係中堅嚟噶啦，跑埋你1000 56秒79最快時間嘅呢一組啊。咁其實就後邊嗰啲就肯定就係銀令豪俠啦。今季澳門呢隻澳門馬過到嚟，今季就犀利啦，2 win 1個第3。咁就今次磅就加多10磅，檔位11檔，咁就同上一次狀態都好噶啦，但係條件同上一兩次嚟比咧，似乎就差咗少少。咁就不過都係熱門分子啦。另一隻就我多次推介嗰隻謙謙君子啦，例牌中誠啊，過去5場全部都跑前6名。咁就今次其實都係負住118磅輕磅，呢啲馬其實相當準成噶。你話追配腳嘅，值得抵搏噶。咁就整體嚟講，你話叻嘅馬其實都唔算係多噶啦，都係嗰幾隻。咁但係有幾隻你話
即係睇翻嘅步速，後追嘅都幾有難度。鼓浪高升啊、謙謙君子啊，呢兩隻實力分子要後追，+3難，形勢就唔係話太利。咁唯一就即係主要對手就係9號顏亮豪俠啊、4號聶德勤呢啲都係手向前嘅。咁就但係似乎都冇上一場嗰啲個形勢咁惡劣。即係始終對顏亮豪俠呢啲檔同檔位都比上一次差，係嘛？咁就喺呢一組嚟講，如果有呢幾隻都孭飛分子嘅呢隻黃金盒咧，會唔會係熱門咧？真係未必啦。始終就呢個12檔，可能大家都比較顧慮點樣去攝埋嚟，但係都希望換啲賠率啦。半冷嘅話，我覺得呢隻黃金盒咧絕對抵搏嘅。咁就近期狀態相當之好，今次個場地形勢咧又配合佢，而且最主要就係減到嚟呢個分數都未打開勝利之門，騎練咧我相信咧都係急着求交代噶啦。咁我呢啲馬咧肯定都盡搏噶啦。咁我覺得就選下呢一隻黃金盒作為全力嘅重心推介俾大家啦。咁我另外想加對配腳嘅，咁我都揀隻10號嘅謙謙君子。咁啱啱都講咗啦，呢隻馬咧例牌準成嘅，近兩次咧全部都跑上前3名，水準其實咧減到嚟呢個分數咧真係有一定嘅水位喺度噶啦。咁就1000曾經勝過2次，路程咧肯定係啱噶啦。不過嘅今次就留得咁後追唔追得切咧，咁就真係要睇下蔡明紹嘅發揮啦。咁但係隻馬去到差唔多到季尾啦，23分都要爭啲分噶啦。如果唔係呢隻馬其實都要提早退役噶啦。所以我覺得佢都仲係有啲鬥心嘅鬥下嘅。作為配腳，我覺得可以揀一揀嘅。咁我今次主要嘅就推介6號嘅黃金盒，單棍拖10號嘅謙謙君子推介俾大家。唔該，志華，我提供第2場嘅2號啊，星運笑着咧俾大家參考嘅。嗱，星運笑着呢隻馬咧喺呢一版咧絕對夠班啦。點解咧？佢咁耐都贏過一次嘅啫。咁但係咧上次咧有啲復蘇嚇，包全場最快時間跑第3。嗱，咁呢隻馬咧1400就贏嘅，但係1200都估唔到跑得咁好啊。咁今次有咩有利嘅條件咧？係咪？咁一檔啦，上次跑喺留後跑700檔咁走上嚟，咁而家呢個一檔咧對佢有應該幫助，因為私跑道咧始終1200一檔咧即係黃金一檔嚟嘅。咁喺呢度閂埋咧爆上嚟一段。嗱，坦白講句4班1200呢組咧，好坦白講句，呢一組就比較弱啲嚇。點解啊？喂，係咪好多好猛嘢喺度啊？我覺得唔係嚇，好似話你話贏過呢個皇帝英雄跑12檔，川河營區未證明到應該嚟得好啲嘅。張家班、港班呢啲馬咧就3歲馬135磅，有啲問題可以做腳嘅。鳳翼天翔嗱呢隻馬咧喺貴福特嗰度咧，姜口靈活咗，跑翻4檔4歲嗱呢隻係第一隻對手。你知我得住跑都唔係好得嘅不過換咗人啊，換咗巴道啊。最緊呢啲側身馬咧小心啲嘅，3歲希斯嘅呢啲犀利嘅。行運愉快，似乎沙田嘅積好啲就1400會好少少。而家覺得炮竹前迷火影積呢大師嘅魅力之福咧，似乎冇乜嘢優勢唔似冇冠軍上。咁喺呢度咧，坦白講句咧，好坦白講句呢度咧最有威脅性咧，我覺得都係呢隻原班嘅星雲笑着。因為坦白講佢唔係孭上好多嘅啫。因為前迷火影前一場贏咗21磅，咁呢隻馬夠唔夠嗰個級數咧？喺度，我覺得咧星雲笑着咧似乎級數高啲嘅佢有沙田積嘅。咁呢度咧係有機會奧爾文咧再操刀。嗱，最近奧爾文嘅成績咧好好大家唔好睇少呢個騎師。據聞佢想長期發展奧爾文，咁長期發展咧一定要俾成績啦。最近都成績非常好嘅，1200係最耍家噶，咁1600都得啦而家。咁呢個騎師咧係幾有潘頓後生時候個景致，不過佢個個子比較高啲，同潘頓差唔多。咁衝勁當然係後生啲啦，係咪？潘頓咧就比較老幾似佢嘅個影跑法騎姿都係咁喺呢度咧又可能分多幾蚊，點解啊？喂，最近嘅績好似麻麻地喎，咁有啲咩績好啊？皇帝英豪啦，前迷火影都贏過啦，咁但係都唔係叻嘅噃。我覺得呢度咧呢一組嚟講咧，星雲笑着可以整到好現嘅。咁方咧都睇到啦。雖然話莫雷拉就嚟啫，佢最近都贏咗3次3隻嘅3場，好犀利嘅喺法國好犀利嘅都。咁佢啲馬咧就不作保留嘅，係嘛？咁大家都知道佢係黑夜之神啦，係咪？咁今日又擺咗重兵喺度，咁所以咧星雲笑着其實咧係可以一邊三氣嘅。咁邊隻去拖腳咧？咁腳就難揾啦。佢好多隻都得㗎，包括1號、4號、5號、6號、7號、8號都係可以做腳咁咧。用中取絞咧就唯有兩隻新馬鳳翼天翔嗱呢隻馬咧，佢喺貴福特嗰度咧4歲姜口幾靈活咗最近1200嗰場咧有獎金嘅第5名啦都好似唔差喎，喺沙田都跑第5喎。咁轉翻嚟發育局咧就4檔幾好跑嘅。咁第二隻咧就係
係最感啊！呢啲馬咧，快感啊咩感嗰啲啊，葉妙嘅咩感嗰啲咧嚇，希斯咧絕對咧就唔肯欺場嘅，始終都係過往嘅公史啊。我講句呢隻馬俾楊明倫啱晒啦。希斯今晚咧嗰晚咧有幾隻馬俾楊明倫嘅，咁睇下邊隻㗎咁希望能夠楊明倫做翻場好戲啦。希斯就有啲馬俾佢交收㗎，咁希望呢次咧就唔好淨係得個騎字交收下得嘅，係嘛？希斯成日俾啲馬去騎嘅，咁但係又贏得少咁希望咧今次咧做翻場好戲，拖翻呢隻最感有啲分頭㗎咁好啦，重複下心水，我第二場咧我中意2號嘅星雲笑着一面3匹咧，兩隻腳拖5號嘅鳳翼天翔同埋7號嘅最感呢兩隻咧都可以做冷腳嘅，希望禮拜3大家贏多啲。今次子華嘅推介咧就喺第4場嘅賽事啊，咁呢隻馬老實講上次係輸得好唔憤臭，亦都臨場啲飛咧好差㗎，唔知點解咁結果咧就跑到一劈屎翻嚟，就係嗰隻8號啊，第4場8號啊，寶城之星最多次啊，今場賽事決定上場賽事咧471場次咧，咁當然嗰場賽事咧又係比賽而威慢放得手啊，咁當然嗰場賽事寶城之星咧係跑一個9檔嘅，咁出閘咧就完全係冇乜問題啦，咁跟前啦，都係要慣常啲跑法得跟前噶嘛，但係呢場賽事好死唔死咧，有隻午夜快車拍咗上去啊，咁沿途咧賣唔到去啊，全程3碟啊，得佢一隻3碟啊，大哥唔死啊，係咪先？放頭馬最手3碟係嘛，又唔係積極啲游埋上去，其實咧講真咧，午夜快車拍上去嗰陣咧，講真啦，仲有大把空間咧可以再走多幾步再上噶，咁因為人哋其實都係2碟望空啊嘛，佢都其實有權再鏟上去噶，你咪幫隻午夜快車攞翻個 cover 咯，咁成件事又冇即係跑錯晒咯，咁冇理由話3碟噶嘛，咁結果咧前面翠兒威威又到啦，擺前邊 boss 嗰隻咧奮鬥輝煌又到啦，出邊2碟嗰隻極速滿貫咧都係啲前置馬有優勢，得佢嗰隻走3碟，咁完全又跑嗰個誠意就欠奉啦，仲要轉彎啦，哇飛到外虎咁大哥，咁臨尾其實都係輸4個馬位，咁有邊啲馬再出都 OK 咧咁樣，咪嗰隻咧和道威咯，咁再出其實咪跑好咯，咁當然就不能夠相比嗰種速度，亦都嗰種能力嘅，因為一隻後上馬，一隻好似用多咗嘅馬啦。但係今場賽事執咗個2檔，呢場賽事咧，除咗時間寶之外，我諗唔會再3碟啩，係咪先？我當你時間寶放啦，咁你咪攞個波蝕位或者拍住2碟咯，咁冇理由話再蝕啩呢場賽事。因為呢場賽事咧，頗為多一啲咧，慣上都要後上嘅嘛。例如啦，有啲咩界福區、試跑德、滿樂城，甚至12檔隨緣得勝都唔會話同你焗咳過嚟放嘅呢場賽事都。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寶城之星冇理由唔再試多一次啊！因為臨場啲飛好唔對啊，我記得都係即係回到阿媽都唔認得，因為呢場賽事大家都度落佢慢飛成噶嘛，咁啊冇做到，結果繼續操練都繼續中逆禮，咁我覺得冇問題啊。其實佢拍嗰隻叫做風雲嗰課咧，其實都幾好睇呢匹馬，我覺得係開始翻咁嚟嘅，只不過上場賽事係輸緊啲際遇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寶城之星咧呢場賽事咁慢飛成咧，大家都可以再諗多一次，操練冇乜問題，呢匹馬冇間斷嗰啲啊，唯一就係驚佢跑唔翻嘅啫。如果執埋個2檔都仲係跑唔翻嘅時候咧，我就再算啦嚇。所以介紹咗佢先，右邊3匹8仔寶城之星有賠率嘅呢隻馬，拖翻2隻腳，先揀10號嘅時間寶先。上班我都覺得佢冇乜問題㗎啦，佢都係4班減落去嘅啫，附嗰個輕磅又擺喺前面走，我覺得呢匹馬咧 OK 嘅，都可以值得大家去諗一諗。呢匹時間寶繼續拖住佢啦。另外呢場賽事包一隻後上啲嘅，就係嗰隻咧即係喺個尾度嘅，暫時都咁好似就準備落班㗎啦，會唔會落班先走嚟喐手咧？唔知，但係我呢場賽事我都會必定都防住佢先㗎啦都，因為今次賽事我見咗佢翻去咧從化好似繼續遇上咁咧，又落啲草地啊嗰啲咁樣啦，就係嗰隻咧12號試跑得啊，你都慣成預去後上㗎啦。不過我唔知當日有冇不利地啦。其實呢匹馬4班當然係有啲能力啦，成日都可以衝得近嘅。咁甚至你爺馬即係嗰場跑2嗰場賽事啊，其實嗰啲叫做活力精神啊，同一齊冚上嚟啫嘛，咁都 OK 㗎。東尼勇士啊、奮鬥輝煌啊，咁大家都會覺得呢馬其實都係谷草啲1650嘅專家嚟，咁其實佢都係，只不過年紀大啲，同埋跑法好被動，要後上咯。咁6檔希望走個3位掟出去衝嘅話，佢可能都一樣得㗎，因為個分咧減咗好多啊，117磅，成件事都着數嘅。所以咧呢場賽事我就決定咁買啦，8號寶城之星入邊3匹，再跟多次先。另外10仔拖翻隻時間寶，另外12號試跑得買 Q 同 PayQ。好啦，咁啊今場賽事就講完啦，咁啊3場賽事就講完啦。希望大家訂閱 channel，like 我哋片同 share 出朋友仔睇，下集見，拜拜。